咦？OK，hello，我係5號 Nolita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啱啱上嚟咧就做 treatment 嘅。咁做 treatment 之前咧，就而家做緊伸展運動。咁伸展運動係啲咩運動咧？咁可以做一個 sample 俾大家睇。咁首先咧，就將隻手擺呢度啦，然之後咧就擺喺後面。咁呢個動作咧就可以幫助條腰伸直嘅。咁大約平均每個動作做大約15秒到啦，然之後就放鬆嘅。咁咧其實咧我每一個禮拜咧，其實我哋 set 咗咧每個 schedule 係每個禮拜都要，其實每一日都要做嘅。咁因為課翻身體啦，因為唔係淨係話做 treatment 咁就會唔食嘢就好，咁做運動其實對減肥就有療程嚟講係絕對嘅緊要嘅。咁我咧每一次上嚟唔係淨得我一個人嘅喎，咁我係有我嘅 CS 啦，就有 Apple 同埋敏儀咧就陪我嘅。咁不如你哋同佢 say 句 hi 啊 ？Hello。係啦。咁一陣間我做完30分鐘嘅treatment， 30分鐘嘅伸展運動之後咧，我就會去做2 part 嘅 treatment 㗎。咁之後再同大家講啦。